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drew 啊。咁經濟學成日都話好生活啦，咁點樣好生活法咧？今日我想用1至2分鐘嘅時候教大家一個經濟學 concept 叫 marginal，去應喺你嘅生活上邊，就同大家一齊用 marginal 去玩呢個嘅大富翁。嗱，大富翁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冇學過 marginal 嗰個 concept 嘅時候，我見到好多 players 咧，佢都係好想衝到上去酒店嗰度嘅，因為酒店好似收最高嘅租金，就係佢用一個 total 嘅租金嘅概念去幫佢 make 個 decision。但係如果你學識 marginal 呢個概念嘅話，咁你成個睇個世界就會唔同咗嘅。嗱，咩叫 marginal 咧？咁我哋 DSE 上面有 marginal cost 啦、marginal benefit 啦、marginal return 啦，其實佢大概就係講緊就係你多一個 unit，你額外支付嘅成本，或者多一個 unit 嘅時候，你額外嘅回報係幾多？咁如果你學識嗰啲概念嘅時候，我哋睇呢個棋牌上面啦，你發覺如果你有4間酒店咧，你4間屋嘅時候，你衝上去個酒店咧，其實你衝上去嗰一下，你嘅額外嘅回報，你嘅 marginal 嘅 return 咧，你只係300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手頭上面有另一笪地叫大圍嘅，咁以大圍，如果你玩個大富翁都知佢唔算一個好高級嘅中等嘅水平嘅地嘅啫。但係留意下佢第2間屋上第3間屋嘅時候咧，個 marginal 嘅 return 個邊際嘅回報咧，佢竟然到350，係比呢個太平山係更加之高喎。咁所以喺考慮你究竟係起呢個嘅酒店啊，定係還是起多3間屋咧？你要考慮佢個 marginal 嘅回報邊個會較為大啲？咁呢個會係增加到你嘅勝算咁樣嘅。而如果你掌握到 marginal 呢個 concept 嘅時候咧，你作起成個大富翁嘅 game 咧，佢嘅設計好特別㗎。佢每一笪地咧，佢嗰個邊際回報，佢最高升幅咧一定會係第2上第3間屋咁樣嘅。佢成條 curve 就一個好似個 U 型咁樣嘅，由第1上到第2，上到第3就係個頂峰啊，跟住再跌翻落嚟嘅。咁所以其中一個幾有用嘅策略嘅時候，就係你有每塊地，你咧每一笪地嘅時候都起到第3間屋，賺佢最高嘅邊際回報咧，你其實有機會嘅勝算咧係會大幅地提高咗咁樣嘅。咁啊，學識到 marginal 嘅概念嘅時候，大家可以試下點樣去從 marginal 嘅概念去幫你喺生活上邊 make 一啲 decisions 幾有幫助啦。